次我哋嚟快閃深圳啦！我哋去到寶安區嘅大千里購物中心，深圳灣出發都係20分鐘左右㗎咋。今日我哋嘅目標就係依家就好潮玩啦！哇，好多嘢玩啊！但記得要着防線襪啊，普通襪係唔得噶。如果唔係就要買10蚊防線襪噶啦。哈哈哈！我哋一齊嚟挑戰新手啦！哇！呢個車胎滑梯真係好刺激啊！我飛起咗啊！而喺隔籬嘅呢條滑梯，記得要拎地氈先好玩啊！呢個可以同媽咪玩嘅飛手真係好特別啊！呢度仲有其他嘢玩噶，不過我唔夠高就冇得玩啦。所以我哋就轉接返去在鞋區度玩啦。首先你嚟玩個碰碰車啦。由於今日係星期一嘅早上，呢度所有嘢都係任我哋玩噶，全部都唔使排隊添啊！你睇下玩咗幾多樣嘢，尤其是係架賽車，你哋一定要玩啊！因為佢會噴風，仲有個座位仲會喐添噶。其他嘅體育運動都唔錯噶。嚟到大陸好 hit 嘅超狂風格，我哋都未喺出邊玩過噶，又真係幾過癮噶喎！試咗2條，我哋終於成功啦！你而家睇到啲咩啊？我而家睇到個海入去游緊。喺咪度嘅？呢度連 VR 都有好多種噶，但係我哋就揀咗個兒童啲嘅咯。打喪屍等我大個啲先啦。有跳舞機喎。呢度真係太好玩啦，玩咗2個鐘差唔多啦。但係記得自己睇時間走啦。依間嘅公仔嘅分店有分布唔同嘅樓層，但我哋就覺得麻麻地啦，你自己諗下啦。玩咗咁耐，食嘢先啦。出咗咁多力，梗係食翻餐放題啦。呢度係用炭爐燒噶，全程係有個哥哥幫你燒噶，所以你哋就咁食就得噶啦。啲肉真係超正啊！哇，呢度仲有租車揸添啊！不過我哋冇玩就去咗行街路。呢度啲鋪頭真係幾特別噶，但係好彩個價錢都唔算貴，因為我賴低咗細佬妹。所以都要買翻啲嘢氹下佢哋啦，辛苦晒翻緊學嘅妹妹啦。嚟到彈珠時間啦，我哋彈咗15張飛，我換咗個牛角包卡比巴拉公仔添啊。其實呢個商場仲有好多嘢好好玩噶，但係因為聽日要翻學，所以就唔可以慢慢玩咯。哇，裏面真係好吸引啊！然後我哋就行咗上街，到咗間超大嘅超市啦。呢間永飛超市真係好多嘢買啊！不過時光哥係我哋冇影相咯。7點鐘我哋要回程啦。返到屋企，好彩買咗個雪糕冇用到啫。好正啊隻雞！然後仲買咗啲蒸包、表皮鴨。其實我哋仲去咗一個鵝貨市集噶，裏邊啲嘢真係超平啊！睇下買咗幾多嘢。不過有網友話依間嘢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就唔介紹啦。拜拜。